Let's eat M gay together. 係啊，係呀，我係薯餅小王子，我係枝竹火腩飯。風味第二回真係估佢唔到，風味洋葱吉列豬扒包感動到場，仲帶埋新嘅色色粉同特飲，話題性雖然不及上次咁炸，但食完先發現有唔少驚喜喎。想知係咩？即刻一齊試試佢啦！食完呢個包可以用一個飽字嚟概括，焦香嘅洋葱咬落滿口甜香，再襯埋酸甜嘅塔塔醬，依舊係熟悉嘅 M 記味。但美中不足就係個豬扒咬落偏乾，冇咗肉汁爆出嚟嘅快感。炸粉同肉分家有啲掃興。中規中矩，食完仲諗緊點用粗紙管篤爆檸檬，點知一吸就食到杯底嘅鹹檸果粒，算係少少嘅小心思。黑椒味嘅蜜糖 BBQ 味，同上次個港式燒味風味調味粉冇太大分別，今鋪真係對影成3人。冇錯，今次 MVP 又係佢，比起上次，今次嘅麻同辣都加足料，勁 firm 啊！快啲將佢變成常規款啦！鍾意呢條片或者想睇更多嘅，就記得訂閱、按讚、分享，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繼續拍嘅動力。下條片見。